林峰今日為新代言嘅飲品拍攝廣告，佢話今次係一個新嘗試啊！我印象中好似未試過喺香港拍TVC 啦，係咯。今次一個新嘅嘗試，咁同埋其實自己未代言過真係飲品。林峰今次嘅廣告拍攝俾一班女仔包圍，真係艷福不淺喎。咁你喺廣告入邊會唔會有清涼嘅造型先？我都係嚟到先知嘅啫，因為唔係，但係幾得意啊！今日即係到時大家睇翻個廣告，其實有少少堅力嘢幾得意。我唔需要，唔係我哋賣啲清熱飲品嘅，清涼啊就唔係唔需要個人咁清涼嘅。哇！但係都真係好壯觀下咁啊！我都覺得。林峰話最近為咗演唱會嘅彩排忙到不得了，咁你有冇留意霆鋒同埋柏芝嘅分辨風波呢？我話冇乜點留意喎，即係知道有件咁嘅事咯。咁始終人哋家事，我哋又唔會話太過去俾意見或者乜嘢，係啦。都希望嘅，咁始終係啦，始終都以前都識嘅，所以好耐以前都識嘅，咁所以都希望係啦。